桂林我來咯，出發啦！桂林山水甲天下。哇！呢個泳池好靚喎，可以望住個山。好專業啊，劉爺爺！我失業啦，各位。完全就好似探險咁啊！而家開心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賢正 Wallace。我而家人喺桂林，然後我身邊咧仲有，又係我啦！冇錯就係窩媽啦。今次咧又帶窩媽一齊同我一齊出去做嘢，一齊玩啊！一齊玩。但係咧，我想講非常之神奇嘅一件事，真係好神奇。每一次窩媽都係咁嘅喎。佢最近突然之間同我講想去邊度咧，我就真係有呢個工作機會可以帶佢去啦。係啊，今次就係桂林，好神奇喎。係咯，佢前排先同我講，真係諗住同同學啊、朋友啊去桂林玩，但係佢冇去到，去唔成。點知就帶你嚟啦。係你呢次機會俾個仔仔，係啦，我哋好開心咧，特別開心，特別興奮。Yes， 冇錯。咁今次咧非常之開心咧，係 Club Med 嚟邀請我哋嚟桂林呢邊玩咧。其實除咗桂林咧，我哋仲會去麗江嘅。咁 Club Med 咧，其實喺全球咧已經有差唔多80座嘅度假村啦。而佢有啲咩特色咧？一價全包。咩叫做一價全包咧？就係你直接俾一個價錢，基本上你呢個 trip 嘅吃喝玩樂都已經包含晒啦。我真係非常之期待。咁我哋呢幾日咧就好好咁樣體驗下 Club Med 嘅度假村啊，稍微分享下我哋今次住嘅房間究竟如何啦。呢度咧就係大門口啦，啲篋咧就係啱啱已經有人幫你送上嚟啊。佢哋都好好咧，我哋一到埗嘅時候就會俾毛巾啦，同埋 welcome drink 俾我哋啦。咁之後咧入嚟呢度就係一個衣帽間嘅空間啦，咁然後佢呢個衣帽間咧，我覺得係非常有特色，就係佢有好多呢邊民族風嘅 details 啊，我覺得係幾好，好有桂林特色嘅。例如呢度有個突然之間有個天窗咁樣望出去啦，望翻出個景啦。佢依個嘅手柄上面咧都係滿嘅細節啊。然後呢邊咧就係浴室嘅部分啦，咁兩邊咧就係淋浴間同埋馬桶係分開嘅，中間咧就係一個雙人洗手台，咁所以咧我同我媽完全唔使爭。好，我哋嚟出翻嚟啦。睡房嘅部分咁就有2張床啦，我同我媽一人一張。呢邊就有個 sofa， 然後有個茶幾，咁就都可以喺度放空啊、休息咁樣。跟住就係我哋影片開頭嘅地方，就係露台呢邊啦。好，咁露台呢度咧就會有2張嘅木凳啦。如果有得沖茶就仲正啦，仲可以喺度飲下茶。阿我媽中意飲茶係嘛？又出到嚟個景。都係非常之寫意，好舒服。即係我而家覺得我喺度講嘢都係嘈緊呢個桂林，好似打擾到桂林，但係唔好意思，桂林我嚟咯。咁跟住咧，如果你係一家大細或者2個家庭咁樣一齊過嚟嘅話咧，呢度嘅房型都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係可以連隔離嗰間房㗎。而我今次咧都真係咁啱咧，有另外一個朋友都喺呢個 trip 度遇到啦。嚟，等我介紹下俾大家先。公主，就係欣欣啊！哇！其實事不宜遲要出去啦，我哋仲未食嘢，所以不如去食個桂林米粉先咯。嗨！我哋嚟到桂林，當然要食桂林米粉啦。係啦，就係呢一碟，即係啲料咧就係自己可以去加嘅。咁我加勁多芫茜同埋辣椒同埋酸豆角。好食啊！好食。我哋而家嚟到熔岩瀑布啊！岩洞瀑布，凍啊！佢講熔岩瀑布。我哋而家嚟到溶洞瀑布，俾大家睇下後面，好靚啊！就係個瀑布啦。超靚啊！真係。呢度咧就係可以買咖啡啦，然後咧就坐喺呢度飲咖啡，欣賞個瀑布，打下卡，影下相。係啦。佢咧仲係可以呢度上去呢個溶洞入邊，係啊可以啊，我哋都可以入去。夏天咧喺呢度咧真係好舒服。係啊，我哋啱啱入嚟門口就已經覺得好涼啊，好舒服。係啊。我哋喺度打下卡，影下相先。
我哋而家上咗嚟呢個溶洞入邊啦，哇，好壯觀啊呢度！真係好重我估唔到佢竟然喺溶洞入邊係擺咗啲台凳凳，然後大家可以喺度坐喺度食下生果啦，飲下咖啡啦，哇！完全就好似探險咁啊！而家，哇！諗到呢個 idea 嘅人都真係幾犀利，不錯不錯。真係，我哋坐低咗嚟食生果，哇！我覺得呢個地方真係好正啊，媽咪。由個瀑布嗰度已經覺得好靚啦，好好型啦。係啦，點知上到嚟，哇！仲壯觀！我以為一入嚟係純粹一個洞咁簡單，佢個洞係分咗3層，再落去咧就係更加多位，然後仲有一個少少嘅嗰啲鐘乳石湖嘅感覺咯。係啦係啦，真係幾靚幾靚，唔錯。基本上咧，你只要住呢一間 resort 咧，一定就會嚟㗎啦。即係 resort 入邊嘅車，然後就車你過嚟行200米就到㗎啦。哇！呢個泳池好靚喎，可以望住個山。我哋而家嚟食晚餐啊！晚餐咧就係呢度啦。咁咧其實後面咧已經好多人喺度夾緊嘢食啦，係一個自助餐 buffet。我阿媽已經喺度夾緊啦。跟住咧呢邊咧就會好似一個宴會廳咁啦。呢度仲有表演添，有人喺度唱緊 live。食嘢啦，食嘢啦！哇，跳到唔願走喎，小姐，出晒汗喎你。但係好舒服啊！開心啊！好爽嘅。我哋而家翻去瞓覺，聽日再見啦。Good morning， Good morning， 嚟到 Day 2啦！一大早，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食早餐。今日嘅行程咧非常之早啊！我哋幾點起身啊6點半。之後而家準備8點，我哋要快啲去食嘢，然後出發今日嘅行程啦。時間好急啊！之後然後勁想食佢哋桂林米粉啦，然後啱啱個師傅仲未翻工，我係問佢幾時翻工。到最尾食到桂林米粉，發現咧佢撈嘅糊粉很好吃嘅。我哋食完早餐咧，嚟到陽朔呢邊啦。咁咧嚟到桂林，點可以唔嚟望下佢嘅山水？我哋而家面前就係漓江啦。桂林山水甲天下，就係呢一片山水啦。哇！我哋而家準備遊漓江，我哋啱啱一影完。佢就已經將啲相 print 咗出嚟擺咗喺度啦，真係勁快脆咯！佢話35蚊一張，好誇張咯，真係。大陸咧真係好正啊，好正啊！一影完相即刻有咯，係秒出印埋出嚟，鑲埋個框，我哋可以即刻買咯。係啊！我哋上發之前咧要着好救生衣。我哋上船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個背景。出發啦！出發啦！佢咧每一個出發咧就係坐4個人，咁我哋就啱啱好，然後就真係俾你慢慢咁樣去欣賞桂林嘅景色啊，呢個山水景啊。度假村嘅司機同我哋講啦，原來桂林嘅風景咧就係要朦朦朧朧，落下啲細雨先至係最靚，先至係佢哋嘅特色。
遊完呢個漓江，一落船咧就會有呢個嘅電瓶車，咁我哋咧就可以上車去下一個地方啦。下一個地方咧非常之特別啊，等我哋帶大家去啦。我哋就嚟到其實係即係人民幣20蚊嘅一個景色嘅附近啦。咁其實佢有好多打卡位嘅。咁然後欣欣咧就喺小紅書度揾咗一個咧係勁靚嘅，叫做咩啊？超靚。係啦，勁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行緊過去，但係咧大家小心啊，因為真係有好多唔同嘅人咧喺度拉客嘅。我哋啱啱爭啲俾人水咗，唔知道去邊度打卡。係啊，佢仲話我哋要去搭船先去到嗰個位。係啊。之後然後咧就要收我哋每個人50蚊人民幣，即係200蚊啦！我哋 total。爭啲㗎啦，我已經心諗下，我啱啱先落船，我又要上船。係啦，跟住好彩我即刻做一做功課，睇清楚人哋寫咩，跟住原來就係可以行過去嗰個老爺爺嘅打卡照啦。跟住佢哋話嗰個老爺爺咧，只要20蚊每位啦，跟住任影係影得超。係啊，然後我哋即刻一發現唔多對路，然後我即刻話：沒時間了，沒時間了，走了走了。呢啲竹筏咧，每一個船咧係唔同嘅店家嘅。20蚊咧，你就可以上船一個人，就可以嚟呢度影。然後呢個20蚊背景啦，老爺爺幫緊我媽影。哇，有埋 pose 指導，哇，好似真係幾靚咁喎，影到。好專業啊，老爺爺！我失業啦，各位。好多老爺爺啊，好專業啊！我哋係咁揾老爺爺，但係發現呢度全部都係老爺爺。咁多架船都係老爺爺。之後我哋啱啱係坐差唔多2個鐘嘅車翻到嚟，即係住呢度好嘅咧就係都係嗰句啦，一價全包。今日嘅行程啦，今日嘅司機啦、車啦都已經係包好晒㗎啦。而家翻到嚟咧，直接可以嚟到餐廳呢度食嘢。由呢度嘅景都係勁靚，後面又係山水景。之後我哋勁肚餓，拎咗勁多嘢食。我已經食咗一碗啦。係嘛？係啊。然後咧，我哋今朝早咧食咗呢個撈嘅桂林米粉係勁好食，真係極之推介俾大家。超好味，加啲酸菜啊、酸豆角啊、青瓜啊、辣椒啊。中意食芫茜可以擺多啲。有冇人都係中意食芫茜㗎？好啦，食嘢啦！我哋都仲有啲活動。我哋而家食飽之後咧，我哋而家準備去泰式烹飪。喺呢度咧，係每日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俾大家去選擇啦。例如你可以打網球啊、打 golf 啊、做瑜伽啊、烹飪啊、騎馬啊、單車啊，甚至係去行山都有嘅好多。喺微信度咧，你就睇翻呢個我的 Club Med 嘅嗰個小程式啦。咁佢就每日都有嗰啲行程俾你去揀。有啲係要提早預約嘅，例如我哋呢個烹飪堂。我哋今日要學呢個椰子雞湯啊，聽講。2位母親嚟煮呢個椰子雞湯。我哋2個喺度等食咯，我哋。佢哋未試味就話食得。呢個就係佢哋嘅成果啦。有冇飲埋㗎啦？ OK 嘅，淡淡地。淡淡地嘅，加咗檸檬好飲啊！上完烹飪堂翻嚟房咧，就係要換運動衫，準備去做瑜伽啦。已經嚟到瑜伽室啦。我哋而家食晚餐嘅時間啦，做完瑜伽之後非常之餓，然後嚟到咧，我哋今晚咧非常之特別啊！我哋嚟食火鍋，仲係1人火鍋，一人一個。之後咧，佢就有好多火鍋料咧，你就自己去攞翻你自己想食嘅嘢啦，然後就可以打邊爐啦。我想講，其實我覺得呢度咧有少少似咧，好似去遊輪嗰啲行程啦。因為喺遊輪咧，又係每一個鐘咧，你都會有一個 schedule 你要趕去啦，你要忙啦，跟住同埋咧係
長期都有嘢食咯。嗱，我而家就 book 佢哋嘅 KTV 啦。我哋而家食完飯又嚟翻一樓呢度啦。尋日咧呢度咧就窩媽喺度跳舞啦，非常之 high 咧，有 party 啦。佢每一日都有唔同嘅活動。今日嘅活動咧就係俾小朋友咧玩呢個 Just Dance 啦。呢邊仲有咧係可以俾大家去挑戰，同呢度嘅 staff 喺度玩象棋啊、五子棋啊。我覺得好正喎！佢每日都精心安排唔同嘅活動俾大家。佢呢度仲有小朋友嘅紮染嘅工作坊。隔離喺度唱緊兒歌嘅時候，呢邊就係大人嘅世界啦。我係大人嘅世界。我呢個大人小大人都嚟，初級大人，係玩下先，玩下先。我真係唔識㗎，我試下先。我阿媽都唔識㗎。唔識㗎。係啦，健康活動唔到錢嘅。同埋個 poker 係訓練你嘅腦袋嘅思維。啊，原來係咁，當 board game 咁玩係咪？冇錯冇錯。OK，哦，我明啦。哇！係新手啊！我熟喎嘛？呢度我啱啱贏翻嚟嘅。哇！你有咁多，贏咗咁多嘅。係啊。數年啦。当你能够穿越山洞，我的爱已降落。我哋而家去 KTV，佢呢度仲有麻雀添啊！嗱，提示翻啦，18加㗎。哎呀，我唔可以入嚟㗎。哦，哇，好大間喎呢間房。識唔識唱各位？下雨，嘿，天氣，嘿，哇！話咁快就已經嚟到呢個 Club Med 桂林嘅最後啦，我哋要準備離開啦。其實咧喺 Club Med 咧，我覺得大家係要即係逗留多啲時間啦，慢慢喺度放鬆度假咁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次咧，因為除咗喺桂林之外咧，我哋仲有下一個目的地，就係雲南麗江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基本上就係一整日嘅交通日啦。我哋而家就要準備出發嘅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如果想過嚟桂林呢邊玩咧，乜都唔使諗，乜都唔想 plan 嘅話咧，想過嚟放鬆度假，然後再有少少觀光嘅話咧，就可以嚟 Club Med 啦，係咪咧？係啊。非常之推介，係啦，咁我哋下一條片咧就會帶埋大家一齊去呢個 Club Med 麗江站，咁大家就好好期待啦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comment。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嘅話，就快啲訂閱啦！就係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